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個酸脆蘿蔔，好啱夏天食㗎。主要嘅材料有我哋買一個重身嘅蘿蔔返嚟，記得咧批咗啲皮，最好咧就批2次，批深啲。然後跟住咧，我哋洗乾淨之後，就將佢切成3段，跟住再切粗嘅一塊塊，再切成粗條，大約咧就好似咁嘅大細就差唔多啦。甘筍同樣咧，我哋將佢洗乾淨去皮，切翻差唔多嘅大細。其實咧我習慣就會切細啲，因為咧佢就冇蘿蔔咁容易咧變軟嘅，咁所以可以切幼啲。跟住我哋就切少少嘅指天椒擺喺旁邊備用。咁首先我哋就將白蘿蔔條同埋甘筍咧，就加1大茶匙嘅鹽同埋1茶匙嘅糖落去醃下佢。我哋將佢撈勻之後擺喺旁邊。我哋就準備定白米醋100毫升，跟住冰糖50克。其實你可以唔選用冰糖，有好多人咧都會用白糖嘅，但係我就覺得冰糖咧個味咧會好味啲。我放咗600毫升嘅蒸餾水，然後跟住就溶下啲冰糖，溶咗之後就放喺旁邊攤凍佢。呢個時候咧，啲蘿蔔條已經醃咗咧2-3個鐘頭啦。佢已經出晒水，我哋就將佢隔水。你睇下，佢已經變軟身啦。我哋就用過濾水，用一啲乾淨嘅水，然後跟住咧將佢去沖下佢，跟住將佢洗乾淨。我哋洗乾淨、隔乾淨啲水分之後咧，跟住我哋就可以擺喺個玻璃兜上面，再加翻入我哋溶咗嘅冰糖水，仲有嗰100毫克嘅白米醋。同埋指天椒加晒入去，我哋最好咧就揀用玻璃兜咧去浸呢啲嘅蘿蔔，唔好用不鏽鋼嘅器皿啊。咁我哋跟住就封翻呢一啲嘅保鮮紙，封實佢，然後跟住就擺喺雪櫃裏面去雪1日嘅時間，或者多過1日會更加好味。雪完之後，跟住咧攞翻出嚟，咁就完成噶啦。你睇下。係咪好靚呢？你可以試下個味道，因為你試咗個味道，你就會知道佢有幾咁爽脆啦。聽到呢聲都知道有幾咁脆咧。你都一於要試下喺呢個夏天，一於整嚟做涼菜，同埋咧喺平時我哋食嘢嘅時候咧，攞嚟做開胃菜都好啱用噶。仲有，梗係記得幫我手分享俾多啲嘅朋友一齊追蹤我專頁啦！多謝你哋，拜拜。